今日嚟整一個唔係咁無聊嘅古早蛋糕，就係肉鬆芝士鹹蛋黃古早蛋糕啦。嗱，聽啲材料就知係好好食㗎啦。我哋先嚟整翻一個鹹蛋黃醬，將3個蛋黃上面噴上高度嘅白酒辟一辟聲，跟住150度烤10分鐘，烤到佢縮沙。烤熟嘅蛋黃呢，我哋就過西，將佢壓成沙。呢度有淡奶油、糖、生粉同埋黃油，我哋開細火，等黃油溶咗之後呢，再加入1片芝士，大概就係20克。等啲芝士溶咗呢，我哋就可以關火啦。跟住呢，再擺入鹹蛋黃，攤一攤凍呢，就可以擺入裱花袋嗰度備用啦。搞掂啲鹹蛋黃醬呢，就可以嚟整蛋糕啦。呢度有5隻雞蛋，每隻雞蛋連皮稱大概就係60克一隻。再將啲蛋黃一隻隻撈翻出嚟，蛋白咧就拎去冷凍。我哋就嚟處理蛋黃糊嘅部分。其實做古早蛋糕同埋做戚風蛋糕咧係好雷同嘅，但係唯一唔同嘅咧就係我哋嘅麵粉要將佢辣熟。我哋先稱好80克嘅低筋粉備用，稱翻55克嘅粟米油嚟加熱，加熱到個底度呢度起泡泡咧就可以啦。嚴謹啲嚟講咧，油溫係要加熱到70到80度，但係我覺得係冇所謂嘅，即使你加熱到啲油係滾嘅，辣落啲麵粉度咧都 OK 嘅。將啲熱油放落去麵粉度，跟住你就放心攪，冇問題㗎。辣熟咗嘅麵粉咧，佢唔會起筋㗎啦。最後麵粉係呢一種狀態嘅，佢結結地，但係咧都係有流動性。再將常溫嘅牛奶同埋蛋黃擺落去，攪拌均勻咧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啦。攪拌均勻嘅蛋黃糊咧係呢一種狀態嘅。喺打蛋白之前咧，我哋要預熱好個烤箱。烤古早蛋糕咧，我哋要用水肉發嘅，所以咧就喺個烤盤嗰度擺啲水，跟住再150度預熱烤箱。個吐司盒咧要提前墊好油紙。如果你個吐司盒呢度有窿窿嘅咧，就記得包翻層錫紙，因為佢要浸喺啲水度噶嘛。啲蛋白雪到有層冰渣喺度咧就啱噶啦。一次性將全部糖擺落去蛋白嗰度，跟住我哋再加入3克嘅檸檬汁。蛋白全程用中低速去打，就打到比戚風蛋糕再軟身少少。檢查蛋白嗰陣咧要轉多2圈，確保你係成兜蛋白都打均勻嘅。就打到呢一度好似一個鷹嘴鈎咁咧就 OK 啦，唔好打太硬。到呢一類蛋糕咧，我真係冇乜講究嘅，我會將佢全部直接擺落去撈勻。你可以分2次3次都得，隨你中意。整古早蛋糕咧同戚風都係有少少區別嘅，畢竟佢個蛋白打得唔係咁硬身。咁我哋就唔好咁樣起勢去攪佢啦，就慢慢用蛋抽將佢大致翻拌均勻。大致攪拌均勻之後咧，我哋再用翻個軟刮刀，將盤壁未攪勻嘅位置再翻中間，盡量翻拌均勻，跟住就可以入模啦。我哋先擺1/3喺個吐司盒度，震一震平佢先，擺翻2片芝士喺度，切翻啱啱準備好嘅蛋黃醬喺中間。似我整嘅鹹蛋黃醬有啲多啊，所以我就分2層，再擺翻一啲麵糊入去，震一震平之後咧，再重複啱啱嘅動作。自己食嘅話真係超足料，冇得彈。最後就將剩低嘅麵糊全部倒晒入去啦，再掟翻平個面，咁就可以攞去烤啦。2個小朋友就好中意食肉鬆嘅，咁我就擺翻1層肉鬆喺個面度，跟住就可以送去烤啦。搞掂，可以出爐啦！哇，係成屋都係蛋糕嘅香味。哇，你睇下佢短短咁樣嘅喎。呢個爆漿嘅芝士肉鬆古早蛋糕真係超正啊！鹹香得嚟咧，又帶個甜味喎，多重嘅口感，食過一次就翻尋味啊！